平時我哋用開啲充電線咧，通常都係1出3啦，係咪？咁 XPower 咧推出咗一系列叫2出4啊，咁究竟點樣叫做2出4咧？我哋睇一睇啊！歡迎收睇 XPower Gear Lab， 今集咧就要介紹 XPower 呢個2出4嘅 USB 充電線系列。咁點為之2出4咧？我哋睇下2呢邊先嚇。表面上咧，你見到佢係一個 Type A 嘅插頭啦嚇。其實咧掹開佢咧，裡面咧仲有一個 Type C 嘅插頭啊。因為其實現在咧好多快充啊或者 PD 3.0以上嘅咧，都需要用到呢個 Type C 頭，係咪？咁啊呢個可以俾你快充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冇嘅，我仲用緊 Type A 嘅，咁亦都可以插翻落去，繼續用翻 Type A 都得嘅。咁講明2出4啊嘛，有成4個輸出啦。4個輸出呢一邊咧就係有2個嘅 Lightning 同埋2個嘅 Type C 嘅，咁啊啱晒好多設備要充電嘅朋友啦。而2個 Type C 呢一邊咧輸出係唔同嘅，一個咧就係基本嘅12瓦啦，另外一個咧最高去到100瓦嘅。咁你就算係充嗰啲 MacBook 啊、Switch 啊等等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除咗線上面已經有寫明啊，佢哋每一個頭唔同嘅輸出之外咧，每一個頭亦都有唔同一個獨立設計嘅公仔嘅。咁啊，對於個功能上咧就冇乜幫助啦，不過係美觀咁解啦。長度同埋 IP 咧都非常之多選擇嘅。首先咧，我而家揸住呢條就係龍珠啦。除咗龍珠之外咧，仲有 One Piece 嘅路飛啦，同埋罐頭豬 Lulu 嘅。而長度選擇方面咧，我手上呢條咧就係40cm。我自己覺得咧最適合咧就係放喺台面啊，唔使咁長，周圍揈嚟揈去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1.2米同埋2米可以選擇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龍珠呢條嘅橙色啦，同埋 One Piece 嗰條嘅黃色咧比較搶眼啲啊！有時有啲凌亂嘅台面，咁你就咁黑色一條嘢喺度咧，你唔係第一時間揾到條充電線，咁啊橙色同黃色咧就好搶眼啦。咁罐頭豬 Lulu 咧，我知道唔少女仔都中意嘅。市面上咧暫時如果比起龍珠同埋 One Piece，梗係唔夠嘅產品咁多啦。咁所以中意罐頭豬 Lulu 嘅朋友，不妨留意下呢條使用率咁高啊，一定用得着，日日都要用嘅2出4充電線啦。呢件 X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啊，仲1換1添。仲有購買任何 XPower 產品咧，即可喺產品表面做翻個個人刻名服務嘅，訂製個人以及公司嘅禮品打造你獨一無二嘅禮物啦。詳情可以向 XPower 客服查詢嘅。